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世紀21奇峰物業嘅 Kimi， 今日嚟到沙田區最受歡迎嘅豪宅屋苑之一富豪花園。屋苑裏面設有游泳池啦、網球場同埋兒童遊樂場，而且呢個屋苑係91項網，有好多優質嘅學校，非常之適合一家大細喺度住嘅。咁今日大家睇呢個單位實用面積係670尺3房嘅間隔，咁我哋而家一齊入去睇下啦。而家我哋嚟到呢個單位，呢個單位有670尺嘅3房，咁我一入門口就見到呢個長方形嘅客飯廳設計，空間感好開揚。你睇呢種格局令到成間屋嘅視野延伸感都好強。長方形嘅擺位其實令到啲家私可以好靈活，你中意點樣擺都得。咁客廳同飯廳就區分得十分之清楚，唔會覺得好逼。而家我哋去睇下3房嘅間隔。呢個670尺可以做到3間房都好大，真係好難得。你嚟睇下，主人房嘅空間好闊落，唔單止可以放到雙人床同埋衣櫃，仲有好充足嘅位可以去擺梳妝台。另外2間房雖然都係細房啦，咁但係都可以同時擺到雙人床、衣櫃同埋梳妝台，彈性好大。重點係3間房都有好足夠嘅儲物空間。呢個間隔真係好實用，大家睇完覺得呢個單位點樣呢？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，咁可以快啲聯絡我睇樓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啲仔女都大晒啦，咁我都可以出返嚟做嘢啊。其實呢區我都好熟啊，我都應該得嘅。喺呢度做白紙呢都唔驚，會有人教你，仲唔使擔心自己一個人食 lunch 㗎。仲諗咩啊？我哋得，你都一定得。加入奇碰，展開異次人生。